哇，小弟變泥鴨啊，部部車都係泥鴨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漁居祖國遊記，我係 Linda。而家喺魚尾衝完車，咁啊，求其衝下嘅啫。咁啊，我哋下一站去經過東大山係嘛？係啊，去邦達。邦達哦。跟住會經過130米嘅東大山。東大山挑戰新高度啦！去打卡。哦，今朝已經飲咗葡萄糖啦，打定個底。一陣間整多粒金沙，加多罐可樂，咁我出發。啊！睇睇架車先。上東大山嘅路塞車哦，第二次啦，頭先塞咗差唔多4個字，跟住放行，而家又塞過，唔知咩事呢？啊！塞咗幾次車，塞咗成粒鐘，終於都到啦，東大山5130海拔。好啦，個個都係喺度打個卡㗎咋，打完卡就落山，叉電先。呢軍車應該係送物資嘅，50架，我哋而家逐架拍頭。 50幾架，我哋過係啊咗10幾部㗎啦。係啊，呢個係44啊。哇，今日而家落到喺東大山落嚟呢，天氣幾好喎，藍天白雲。頭先喺東大山呢，有啲雨粉粉，又凍，海拔又高，影張相啊，嗱聲就落嚟啦。嗱，仲有呢啲細吉普車，醫療咧，頭先有係啊，仲有醫療車。嗱，呢個43，前面仲有啊，嚟到23啦。你又拍咗幾多？不過呢條路而家呢條路就嗱，佢又有對頭車，好好多。一有對頭車就打個左燈。人哋真係訓練有素啊！唔同一般嗰啲司機係嘛？哦一般啲司機係心照啊，真係手車。前面經過綠石高發區域。佢打右燈俾你過啊！係啊，真係喎，幾好。呢個幾多啊？有冇1啦。咁佢唔係順嘅喎。2咧？係咯，前方頭先嗰架3，2咧？攞咗2嘅。係喎。睇下前邊係咪仲有？冇啦。啊！前邊冇車隊啦，車隊前排喺後邊啦。 50幾步幾經辛苦，玩咗幾耐。但係佢哋好有禮貌㗎。好有禮貌，好有禮貌。佢話俾你聽，可唔可以超，可唔可以爬頭？係啊，對面線有車就左燈，係咯，嗌你抽頭就右燈。係咯前面有冇咧？咩 number？請慢啲開。睇下佢咩 number 先。應該唔止一部喎。係咯。仲有2部。哦，仲有2部，唔通2同3？2同3過咗個1喎，係喎3部喎。即係1。哦，佢可能呢2個拍頭係嘛？嗱，佢打右燈啦。3幾好。好，我又打翻個壞車燈。以禮相待多謝人哋係嘛？啊，以禮相待啊嘛。呢個應該係2啦。呢個2啊。你啊呢啲貪玩嘅真係大晒路嚟㗎。咁多開心到1日啦，已經係玩呢啲就真係要喎。318國道，繼係續直行10要喎。呢個都好快噶啦，放甩咗1都好遠噶啦，其實。好，咁啊應該冇啦，前邊冇啦。50幾步。哦，衝線，多謝。又係舊地重遊啦呢度。呢次黨群服務中心。認到路啊！話咦呢度好似係我哋住車隊長嗰度喎，係啊我話應該唔係喎，點知原來真係。咁啊，依家咧啱啱舊年開始咧就有埋房間供應啊，免費啊，當然自己被鋪啊，被鋪自己帶啊，係，咁啊入去睇下。但係垃圾咧就自己攞走。
咁說實話，咁就算係瞓車都冇所謂，都係啊！呢啲黨群服務中心邊度揾啊？哦，我哋喺呢度玩。哇！可以啊，係幾多間？哦，呢啲有份氈，係啦，自己帶床哦鋪。咁啊，如果自己瞓就唔叫佢面頭嗰啲啦，直接鋪落。鋪張床墊啦。係啊床墊啊，搞掂啦。好，就咁啦。快點！我攞喺廚房啊。我有呢度都有，啊，好多個房咯，不過唔係咁好。我有呢度，係咪廚房嚟㗎？係啊，呢個廚房唔得。咁如果廚房用翻下佢。啊 OK 喎，啊但係哇！呢度海拔3800嚇，個個曉。 3900啊呢度。 3900， 3900。啊，仲可以有娛樂。啊？我哋住幾多間樓？我們一般都不會，我們睡。你們住啊？你挑，你是騎單車來的？哇，從哪裡踩過來的？昆明。你是昆明人？不是。哦，開始，昆明開始。嗱，呢啲幾好啊！哦，呢度仲有，咁樣自己攞被鋪。OK 喎，有啊，喺後邊都冇廁所咧，後邊？嗰個後邊啊，我意思話呢個位啊，咪就係廁所全部要。得嗰度咯，係咯，係咯。睇你點睇咯。我瞓車。我瞓車，都係會我瞓車，自己架車舒服啲。聞住自己陣味。係咯，我都係咁話。係啦，瞓車好似嗱，唔係呢度3900，咁如果真係你瞓車一陣唔舒服嘅，先搬上嚟咯。反正都唔。你哋話人哋冇所謂，好。冇所謂。咁呢就頭先嗰個僆仔話你哋揀咗咧，佢好揀，你哋揀咗咧就搬啲嘢過嚟，係係啦，你搬嘢過嚟咯。搬啲嘢過嚟搬嘢過嚟咯，執張床褥啦。點都帶嗰個氧氣上。氧氣機。因為我個氧氣機嘅車。唉，住車都可以食到螺絲粉啊，忌廉湯螺絲粉啊，哇！娟姐喺香港帶過嚟㗎，幾開心。啲必備嘅，係啊，今晚住車嘅伙食都唔差。仲有個素湯。哇！仲有個素湯，正。好啦，飯啊食好啦，呢啲啊洗面啊，煲好晒水，收晒檔。哇！呢個豪華廁所真係夠晒大個，同我哋嘅真係爭得遠。啊，今朝洗完車，唉，行完一轉又變咗污糟嘛，真係嘥氣。下次唔使車。好啊，麻煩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分享、點讚同訂閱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